哇，爽啊！爽啊，冷氣。哇，569。九。你好似冇估踢喎，有啲難受。我俾你啊。49應該夠嘅。夠啲。你唔使驚我有電。你插埋嗰邊。搞定。有冇電啊？充緊啊！充緊啦。哇！天堂。咁辣。點解個山上有煙嘅？講嘅。邊個上面玩煙啊？佢玩火啊！犯法喎。都60幾嚿影嘅啦，其實。有冇話唔可以放裝飾品？放個裝飾品。鐵架冇帶。下次帶架 EPR 嚟先。下一站，先进制造业中心。啲其他嗰啲遊戲嗰啲角色嗰陣時擺喺度嗰個地方。成包啲嘢。我中意玩嘢嘅。公仔版會嘅而家係。哇！尋日仲癲啊！尋日我擺晒嘅，擺滿晒啲嘢。我今日仲癲。正常翻啲啦，咁啊而家。好人司機睇到呢個上車。请谨记一项车险，使用同一张八达通或同一个电子支付工具的账户在收费器确认。其實安任我由細到大都去過好多次。你屋企樓下即係。我去嗰度做咩咧？遊一係就影巴士，一係就遊檔。得你嗰度仲有遊檔㗎嘛？我呢度好神奇嘅，係淨係得9巴冇其他公司嘅。咁你有 A3 就 NA3就嗰陣時。唔係，你嗰度仲有跨廠特之前好似。有啲係沙廠，但係我呢度多數都係 L 廠。唔係有沙廠價235M啊嘛，你樓下咪有。哦。之前派過 P1 5968同 PF 6764。
算係跨廠例廠館㗎嘛。原來 PF15835係跨廠特行38係正常司機。所以話38係大廠。跟住又講跨廠特。我冇記錯之前佢朗同我講話13418行38係跨廠特嘅。嚇？但係有禮廠同九廠館嘅。應該係禮廠、九廠同時開嘅喎。係啊。只不過係佢大多數用車係禮廠車啫。係啊。聽講話今日好似仲有個蒙天加單行緊，唔知咩事，去數碼港嘅好似。數碼港係咪呢個971？唔係971喎，係蘇屋村開出嘅喎。你關咩事先？應該好熟悉。數碼港38啊？唔係38，蘇屋村往數碼港。970X 定971啊？970。哦。跟住結果今日派咗架 TW6491 11.3米蒙天加新巴蛋嚟行，我諗住轉頭都去追埋。仲有馬連我聽講，馬連做緊793你知？我頭先見到喎。1345啊嘛。我頭先見到喎。哦。跌鬼咗落嚟。應該係估出黐得。其實話佢下次可以試下帶門出街擺喺架車度都得。好似我咁樣啫，唔係你只需要唔好將兩架車疊埋一齊。如果唔係好容易損傷嗰個皮膚，你可以試下㗎。但係你唔記得咗帶？好大嘅。哦，係咪太趕所以唔好帶？明嘅。
消防救火，好似入嚟。藥啊！係啊，呢樣消防救火，呢度係好似入嚟。除了享用短服喝断收费，请谨记一下车前使用同一家八达通或同一个电子支付工具的账户在收费时确认。聽晚擺係啊，呢個聽日擺，你呢個方向後日擺， ，OK。即係後日首播，另外一個方案你有影唔係公義村方向啊嗰個，咩公益村？即係往將軍個公義村嗰個。冇影，我係話之後你就係影埋嗰個反方向嗰個係後日擺首播。OK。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我尋日夾擺晒啲嘢喺車頭，鐵夾都擺埋，晚絲又係顛到死。邊個唔中意一啲翻嚟都中意擺嘢㗎？順帶喺呢度擺咗個路線牌嘅，邊個有啲巴迷就係咁嘅。43蚊咯？係啊，電視嗰線擺個雖然擺。嚟啦，喺消防救火。消防學院你唔驚我哋影咁樣？好嘅。好似上次咩 X90，係啊，好似 X90都喺呢度。咪喺呢度咯，呢個封咗啦已經。唔係佢係開放日先開翻嘅。開放日先開翻，而家佢封咗啊！佢只係佢冇封，其實佢只係即係甩裝嗰嚿嘢啫，即係個袋嗰個。係啊，甩翻上去。好似我哋間學校都係咁啦，嗰個3S 嗰個路線牌嗰個站牌已經封咗咯。係啊，封咗。下一站香港中醫醫院2期非常明顯不是空口。下一站香港中醫醫院。中醫醫院啊！下一站電視影城。下一站邵氏影城。係電視影城啦，定係影城。我聽到電視影城咧。電視定電視啊？唔係電視你照視啊，即係照視影城。我都以為係聽到嘅點解好似係電視嘅？係咯，我都聽到個部手機。灣968我都係睇過次擺嘢，又冇話唔得擺，擺咪擺啦。酒吧都被擺咯。咁最終你從
都係嗰個66X往屯門大興村見喺最面先見到喎。其實當時如果你架車快，即係你早少少去大興等我哋咪好咯。你早少少大興我哋咪可以一齊見到嗰架331七。如果我記落去應該係坐31B，我唔知講唔講得遲。你早啲出門咯，下次就唔好太遲。即係如果下次有日光嘅話，你 GP109你唔好太遲咯。呢架車經唔到冇？呢架車793。係啊，好似經過唔覺。好似係經喎。行晒好似行彌敦道啊嗰啲。咁咪好尷尬，派呢啲嘢喺度。係唔尷尬嘅。但係曾有人偷影我啊，曾經3單差。我擺啲嘢喺度，唔有人偷影我。我之前8443都係咁樣。即上年嘅事，124年嗰陣時，唔係上年24年嗰陣時，24年唔知25年嗰陣時，你錄部 VG8443我影片嗰陣時，有個女仔偷拍我手機，講乜鬼嘢啫？點樣偷影啫？中意我，冇啊！我中意都冇玩到咁狂㗎，你都偷睇。撞咗車啊！撞定壞啊！撞咗我隻甩咗啊！嗰個好似撞咗我見到。超嘅嗰條友仔跌爛咗，撞到跌爛咗，又要重新買嗰副新嘅，搞而家用呢個代替住先。雖然唔墨鏡啫，但係都起碼好啦，遮擋陽光。呢個有冇得遮擋陽光？冇喎。死啦！其實呢個都冇得遮擋，普通眼鏡嚟嘅啫，睇到冇。唔知點解我戴個墨鏡咧，又好似我咁，而係張哥咁。哦。因為張哥戴墨鏡好似同我，但係我戴眼鏡好似黃哥。我戴眼鏡我姓黃喎。我好似張哥，因為點解我同張哥嗰個髮型好相似喎，真係。即係你之間40P 嗰個。係啊。哦。佢有戴眼鏡㗎嘛？佢有。佢有戴墨鏡㗎嘛？全部司機都有墨鏡㗎啦。我見過黃哥。有啊，或者係23嗰個，你坐鐵架嗰個見到咯。鐵架？嗰個528。係啊。同時間開速㗎嘛。我見到佢。見到啊。同佢揮咗手喎。佢前面嗰一班車嘅河哥，我都同佢揮住佢手嘅。正常嘅揮手冇問題。冇問題，佢一邊單手揮佢，一邊單手。算啦，擺翻度先。煩死啊！而家成日跌。
我之前拍神要水碟機啊，爭少少即係成個拍一聲跌落地下喎。我嚇到一貼，我爭少少我拍下塵，我爭少少嚇到飛起都會有部機會跌，原來係人哋部機嚟嘅。26M 個鐵甲司機喎。即係你諗下部機，呢個係嗰條柱，然後我擺部機喎，哇！頂！我爭少唔撞跌咗，好彩我鬧翻佢飲啫，係咪唔識睇路㗎？下次不如拍下 MMC 啦。依家都拍緊 MMC， 咩下次？而家都係 MMC 嚟嘅而家。當咗佢乜嘢？我好多片段都好多都係 MMC 行車片嘅。我好似都有啲，我都有。有啲我就係比較中意影 MMC 小行嘅路線。我冇啊，我唔得閒有時。影7號啊，又係 MMC 小行嘅。26號 MMC 都少喎。5號又係，跟住5D 又係。28 boy。28B 又係。28B 好似小行 MMC 好似。多數都係行 AED 或者依家經常行 AED 多。通常呢個單車最多。唔係追到前車啊？你唔係追到前嗰架694嚟嘅。唔關事，唔係 UJ 唔知乜嘢，唔係嗰架。前嗰架好似係單車嚟嘅喎，我記得我哋嗰個。我記得上次嗰個新奇士大喺呢度解散嘅嗰啲調景嶺站，呢個隱蔽嘅路線我好似見得到。91R 路，我見到咗嗰個站係點解寫啲91R 路嘅？91R 喎，乜料線？好似我車9班 S1933又冇呢條線嘅，隱蔽嘅路線嚟喎。我好似真係冇，我都慘咗。好喎。最多96R、92R 啫嘛。係咯，我見到個站。點解佢哋會有92R 嘅？92R 路。有可能你睇錯嗰91R 路。我都唔正常啦，有91R 路。佢往咩方向先？呢個好似咩旅遊路線嚟嘅，我記得係。哦，咁嗰個新開未公開場邊嗰條線。公開好多隱蔽路線啦，例如咩 N681又係隱蔽嘅 ，N601又係隱蔽嘅。我上次喺呢度見到港鐵嘅歐仔喎。唔係，好似唔係呢度。睇住啊，司機。你唔通唔會喺調景嶺站換司機駕駛㗎？未知佢。我好多次796X 都係咁過喺調景嶺。上次都換咗上次。喺調景嶺站就要開始換人駕駛咯。係啊。跟住可能係調景嶺站又要換。係啊。佢唔知係收工定係食飯。我梗知啦，個個都見唔到樣，但係呢個串有切水杯，你嗰啲逆線呢個樣，好似你嗰隻白色嘅，如果行錯咗，你都唔知點搞啦。細隻狗啊！將軍澳天主教小學，將軍澳天主教小學。
鐵甲小河邊度？佢呢個名咧，將軍澳天鐵甲小河啊！咩小？咩中學？正咩鬼中學？咩博愛醫院80週年鄧英喜中學？冇嘢講。你條嘅咧，嗰啲中學嗰啲名咁怪嘅。仲有野比大雄中學。仲有一個最搞笑嘅佛教自然小學。哦，佛教自然小學正啊！一個小學，一個中學。我哋講緊中學啊。啲老師仲講，唉，中學做咩衰過小學㗎？小學都冇事，中學有事啦！唉，即係俾老師罰啦！而家真係罰企啊！唔係罰企，仲係記缺點嘅。你都見到啦，我而家俾人罰企。係。追車啫，使唔使屋企人咁衰告埋老師，搞到而家告死我啦！唉，小息都冇埋啦，驚冇罰啦！考完試又要罰企。喂，同學仔，我玩喺廁所玩水都話我哋無聊，你冇嘢話，我哋想降溫啫喎。玩水呢個咁小事都要鬧我哋，神經病。我睇下有咩奇怪嘅名先。有啲奇怪嘢。喂，教泳你做乜嘢？教泳你？呢期行喎泳你。行啦。咩嘢嚟嘅？旅遊巴嚟。旅遊巴。一穿梭巴士啊！係啊，直通巴嗰啲應該。你見到兩個樣嘅車牌嘅？直通巴本身應該係跨境巴或者直通巴。通常馬河波浪、河馬波浪啦，不如馬河波浪呢？呢個睇佢有冇習慣，最習慣嘅肯定係綠色嗰個。綠色嗰個永東。係永東嗰個睇得習慣啲。起碼好啲咁咯，永東。永東巴士。而家你到底要去邊啊？793。哦，你條件嘅嗰樣嘢。將南隧道。將南隧道。咩叫將南隧道？係咯。將南隧道、將軍澳隧道。咁你唔好叫得咁奇怪啦，個隧道嘅，你叫將軍澳隧道唔好咩？叫非要叫將南隧道。如果你縮短嘅名，你叫咩啊？養個張水啊！好張水，張水。你差唔多張哥啊！你都唔係張水嘛？張 Sir。做咩講人哋張 Sir 啊？我都要喺度玩同音字。係算啦。我睇你唔好叫張瑞，你應該係改個名叫藍隧。藍隧係啊。你話大老山隧道，你改名就叫大隧。八隧。大隧。大欖就係欖隧。哇！796 X， 796 X， 795 X 喎。睇反咗。又係91R 路啦。邊個？呢度。呢條線有。清水灣我如果冇記錯嘅話，佢係巴士定係小巴？巴士啊，九巴。都冇呢條線嘅，點解 Apple 933？
點解有個站佢會寫91歐咯？特別線啦，應該係。特別旅遊線，好似係咩時候就係開嘅，咩特別時候就係開好似係。如果你係大價歐龍嘅，一定係特別情況就係開嘅。係啊。個冷氣機有咩事？變得勁，突然間咁熱嘅。係咯。熱狗喎。係咯，即係你嗰個冷氣突然間都會揾呢邊。可能吹夠應該。喂，你架私家車咩事啊？逆線炮，又圍炮啊你！拍啊！我警告啊！哇咧！我上次好似就呢度見到港鐵嘅單層歐滯好似。我又見到。啊，係嘢啊！就係佢啊，佢啊。911啊！係啊，佢嚟嘅。你都見到佢，佢係咪拍咗度好耐？都唔知佢係咪拍咗好耐，定係元朗轉過嚟拍嘅？拍咗好耐啊！因為我之前嚟過嗰陣時，我都見佢拍喺度拍咗好耐，成幾個禮拜，3幾個禮拜。唔出去嘅。喂，你拍喺度，你唔驚發灰嘅咩？哇！廢鐵啊！你變咗廢成個灰塵。同荷蘭麵包一樣發。擺喺度係你入去展覽，你就擺喺度唔知做咩。得啦，換司機啦。好似係換司機。你聽到佢彈嘅聲就知㗎啦。啊。係啊，收工。唔係收工，應該調單。調條幾零？你一係調幾零，一係就係做694。通常都換司機嘛。694或798。話時就係 MC 睇住喎。睇住你啊！有時打電話，冇時用電話。咁嘅有冇事都用電話？你話俾佢知啊！死咗點用電話啊？係咯。你暈到你仲用咩電話？你聰明？識唔識上唔識㗎個廣告？有歌要即刻。你要開你就快啲開啦！係企喺度都唔知做乜嘢事。架車唔開。架車又唔係無人駕駛。我唔知個司機，知個司機咧？司機咧？啊，轉上。
我哋坐咗幾粒鐘30 ，1小時1分鐘先至到，唔係至少咁樣先，因為計埋咁樣先，我哋等2點半或者1點或者2點前先到蘇澳。確保安全。咁麻煩嘅咩？係啊，依家我諗住就係30幾分鐘都未出到將軍。但係佢個選擇咧一定要細隻黑色，但係我哋又望將軍。咁啊，今日最後要揀下先，個幾錢9萬蚊價嚟講，昂貴款都係1萬蚊嚟嘅，咁啊就唔好昂貴款嚟。啲女同學又真係麻鬼煩，我級嗰啲歧視班嚟咩？日日講人壞話，講得咁大聲，想點啊？真係想點啊？虐待班咪？信唔信我鬧佢啊？啱養貴婦狗嗰隻腳好容易有事嘅。係啊，如果有事，使點啊？1蚊啊？出邊狗應該係出邊喎。係啊。應該係外面出面嗰個。即係要了解清楚。OK。出面嘅唔關我哋事嘅。佢唔飛走嘅。算啦，唔理佢，佢遊車河。你喺出面遊車好。轉頭落雨你就先未到。落滴毛毛雨吹你走。咩啊？個紅燈喺度閃油，個紅燈喺度閃。哇！搞嘢啊！你閃嚟做乜嘢啊1390都係直接高。死咗呢只，死咗黐住唔走嘅。你試下。係啊，啱啱先有第幾時候？我唔知，好似唔係好似啱啱先入條俾咩係冇。係咯。依家就有。諗嘢啊！你有乜飛過嚟啊？你黐住嘅車。你魚蛋頭啊你？啱自己咩先瞓覺，你想點啊？你梁日朗啊咁狂。係咯。你養過啦，呢個水杯係咁批，你都要養緊啦，講得好耐佢都係有啊。點解個個裝呢個扶手啊？喂，你其他位唔裝扶手，你及啲攞裝扶手冇嘢啊？揾嘢啊！我哋大人梗係知啦，但係呢
你個小朋友啲嘢嘛，嗰隻。喂，你呢個裝埋唔到啊！巴佢一條病咩意思啊？對面咩？城巴同90啊，新巴同城巴792嘅。3.9尾邊個尾先？咁你叫你諗清楚揀，佢嗰隻唔好啊！佢話好難，好麻煩。佢話越細隻嘅狗咧，隻關節要同佢有先。那我們要搞清楚。我嚟到將軍澳車廠，將軍澳車廠。唔係，總之係細狗同城巴一齊拍嘅咩？咁奇怪嘅。城巴拖車喎，你仲有一個好奇怪嘅9成共用喎。9巴城巴共嘅一個車就咩玩法？呢啲唔係兩間公司有關係咩？點解有？兩間公司啊，呢個你就係叫做一架車㗎啦，一三四翻去，134翻嚟咯，香港翻，馬連廣告。乜嘢啊？有乜嘢啊？你想撞到樹檔？我覺得但係98又冇事嘅，你呢個玩嘢啊？死嘅！突然應該冇嘅先。唔得，你想模仿673壯士啊？你想？佢好似你想模仿之前673壯士粉嶺公路？呢個車上。真係好想模仿之前嘅壯士喎，你睇。MC 已經夠太慘咗。你想唔想引呢架車壯士之後退役？唔係唔會退役啊，最多要收即係大收嘅。休養咯，好似。
乜嘢嘢？站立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會有啲小心，必須嘅係人往今日係考試最後一次追車，乘客在車廂站立行走時，而家先走，考試追嘅係考試之後，即係放暑假之後。妈妈，你怕嗎？那邊呢？放暑假嘅時間都唔一樣。15會有陣時有啲係7、20、14、13。你哋標到80啊！夠膽嘅都。如果好似嗰啲小巴嗰啲紅 van 咁，小巴仲103到啊！佢標到90幾、80至90幾。100幾啊，有啲係。係咯，直情飛嗰個旺泉小巴啊，嗰個飛到出街啊！都唔知幾犀利。你荃灣出旺角，你9分鐘就好出到路。你仲快啲過坐荃灣線。就你呢啲咁樣嘅速度簡直咧，唔使坐234X㗎已經。小巴最快，小巴最快，但我都係坐234X，234X 冇唔使呢咁樣咁超速嘅。唔係，但係小巴快係方便，但係不過佢有時都衰，即係佢會想把你殺死咯，即係想接人到你死為止。嗰啲小巴有危險啊！係啊，有啲嗰啲小巴係比234X仲衰嘅。喐啲司機定唔知站長就過嚟鬧你嘅處理嗰啲咧。即係鬧我哋睇書嗰啲好大聲，又講人衰嘢。冇錯啊！你234X都唔使管得咁耐啊！即係黐線。有話有隻狗啊，有啲人同佢洗面，仲要同佢刷牙。刷牙呀！生菜吧，不要买生菜。給他每天洗臉，給他洗澡，給他刷牙。嚇！不刷牙得喂，嗰次教車全部個車頭蓋都冇晒嘅，因為啲鐵甲嗰個退役。唔係退役，封緊車。好奇怪。喂，你使唔使刷下個頭？我成日都好尊重你。呢個應該係成間嘅飲廠。呢個好似墳場嚟嘅。墳場啲。你咁樣搞到好似墳場。係咯。仲有個 B 八嗰度有咩事啊？你做錯咗啲咩事入咗去啊？哦，仲有一個 AMC 遊戲喎。咩啊？兩部。咩 AMC fix 書啊？呢啲都唔知擺喺度做乜做。你哋做錯咗啲咩事都？一哥嚟喎，呢個係。880。一哥喎。係喎。8800喎。嗰啲啊。應該係揩化咗，一啲就風車，一啲就揩化咗地板。咁啊睇醫生都係呢啲利是錢都扣你喎，因為你養佢啊嘛。你都要連接一下9廠啊！唔知啊。點解如果好似係會經過9廠？邊個啊793。九龍灣廠啊。9廠。好似唔記咩唔記啦，好似。你嗰個好似係左手邊好似見到嘅你。係啊，左手邊嗰啲，但係呢度唔經。係。
呢度見到關老師就係冇可能，你星期日遊車我冇事嘅，見到老師都唔使驚，嗰啲認唔出邊個。嗰啲人唔熟啦，因為禮拜日嚟嘅嘛，你因為我着住面服，你點認得出我？作證後覺得我哋星期日出街都冇問題嘅，你星期日都唔使返學。呢個唔會遇到老師嘅正常。冇可能，星期日冇可能遇到嘅100%。唔係90%唔會遇到。係。係啊，應該係。如果我係我嗰個，我係100%嘅。嗰條咩線嚟嘅？咩啊？咩 T277？有乜線嚟啊 X89D。X89D 我見過啫。泥涌 T277乜料嘢？泥涌觀塘碼頭 T277藍田站上水。邊有 T 字頭嘅線㗎？好恐怖喎！你 T277啊 ，T270啊 ，T80啊。唔知道九巴係有個 T 字頭嗰個線嚟㗎，但係個 T 嘅。明嘅啦。呢邊環境太高陽，終於涼翻啲啦。冇太陽嘅地方就係夠陽。冇唔係，你話如果咧個冷氣好嗰時細咧，你就熱到瞓唔着覺嘅，試過。好焗死啊！尤其就係嗰啲九巴啊，有啲嗰啲車就唔知點解嗰啲司機唔識開冷氣嘅。光個問題最好啊！我就差緊2615未追，仲有架51614WD400，有話都未追。我最中意兩部啫，今日先追緊喎，有之後之前追嗰個518搞掂，雙光都唔追晒。巴士都用咗差唔多個巴路都做咗好多年，2010年做到依家即係你計下有幾耐？即係差16年啦。2010喎。係啊，你加埋2026年咪16年咯。係啊，你咧？我都係16年啦。我第一次。你幾年出世？我都係10年㗎。喂，我見到搞錯啦已經。驚等咩事？乜皮啊？我好驚係刀片。我驚有刀片嘅急親到嘅要報警。唔係，你都睇咗新聞啦，有刀片嘅。好多時候㗎啦，已經唔係第一次嘅。我都唔知邊個睇就快得滯。好啊！冇人用刀片。點解呢個要話開咗？甩皮啊！佢淨係。有刀片就好啦，唉，嚇死人！有刀片啦，唔掂。你睇你有幾多電？我都係
家75喎。OK 啊，就咁我就衝我都要衝啊！開始。充電站。只可惜呢度俾叉冇一個叉電嘅。冇，佢識得農場先有喎，如果冇記錯。成家有啲有啲冇啫。九巴嘅話，就記得紅巴先有；如果係金巴個，就記得嗰個輪椅位先有嘅啫。終於出嚟哇！終於出到九龍啦已經。哇 ！VM831又係你。又係你啊！你做11B 啊？咩11B啊？係1A 嚟㗎佢。哦。1A 啊，我都做上開嘅，撳咗俾撳字嘅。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
九龙城行驶，香港总司医院九龙城长治
呢個係賣嘅。買熊貓？係啊，嗰隻洗啊！啊，你去媽咪嗰度睇。俾後面架車超越咗咯！乜嘢乜水電我啊？喂，有人電我嘅，嚇死我！邊個電我啊？瞓到一半無啦啦有人電我，死我！走得咁鬼慢，後面架車已經超越咗啦！佢好似溫太唔大話金田街嗰邊1分鐘啊，大佬！一個鐘頭10分係啊，鐘，哇！係咯。我俾你害死啊！我唔夠耐數。我都未過數處嘅。而家先得旺角而家，哇！793咁耐嘅咩？見到啱啱先冇喎。嚇死啦！震無啦啦嗰次，有人掂到我隻手，咩？嗰張凳已經手瞓到一半嗰陣時，好似真係隻手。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leaning in the bus stand. 乘客在車廂站立進行手續，請緊唔係握扶手。車手啊！依家已經被超過咗啦！依個你好嘢啊，車手！你好嘢啦！佢 MS 推出俾我嚟嘅車手，超越佢搞錯。點解你呢度可以揸嗰個800咧？講佢揸569咧？
咪啲人咧，前面嘅797都唔上嘅。啊死好啊鬼亂啊！好鬼死亂啊！呢樣係咪越嚟越多呢啲白卡啊？1.48啦，都未到有乜嘢啊？你同我碌車啊？百佳我就真係，我覺得係百佳。你就係百佳，你真係百佳，你入去我哋就停止。係百佳，的確係百佳。嗰個有乜嘢嚟啊？嗰電視我有乜嘢嚟？咁恐怖嘅？係啊，咩嚟嘅呢個？類似中華白海豚嗰個。係啊。問題你海豚呢一生工具樣咁恐怖啊，大佬！咁抽象呢個海豚。哇！賣廣告。彌敦道而家。14秒啦已經，你嗰度幾多秒？咦，同一樣。如果我俾你早啲贏啫喎。咩俾我早啲？唔係我你5廿幾我先3。你唔係咩？你唔係我佢未開之前嗰啲數就俾你早啲贏喎。有一次做咗贏咗，係啊，所以有次。伸條懶先。你應該嗰個司機唔好揸56啊，搞咧好揸到飛車喎，好似。講咩？都係簡單。又要上啊！你唔係嘛？所以上定唔上呢？上同唔上，你當咗遙遠玩啊？你當咗依架車當咗係2號啊！你把依架車當到2號啊！你嘅793已經消失咗啦。唔係喺對面，有架喺對面。你搞到我啱先都瞓咗一陣。我好多你做熟咗咧，係1個鐘頭30幾分，至少起碼1個半鐘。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會有安全車的安全網上非常的重要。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車廂站立嘅時候，請緊握扶手。咩料？你都唔係頂站啦，你人都有位坐過，大佬。係咯。你都就係講緊星期日又喺翻工放工嘅嗰啲時段。係咯。你唔似九單喎，九單係頂世就先叫佢咁講喎。九單係咁樣講。
都唔係唔好咧，同哥都好人。好人喎。不過就係佢驚你拍下層會跌到啊嘛，因為你都知51佢有幾層。驚你跌親啊！落雨啊！我係先同而家先同我落雨，你咪喺度落雨香片喎你。而家先同我落雨，板走咗啦咁多次。4520。佢數轉咗，轉頭仲有得影，放心。轉頭有真係，但係你好似翻屋企，就影埋一個波佢咯。睇下佢用咩車先。喂！喂呀！停高咗個雨啦，唔該。我停雨啊！哎呀，落雨香片啊你！好彩我換咗個地方。你嘅叉電係好似冇電咁嘅。咩冇電？唔係有啊。點解我充到81點嘅？咁快耗電？係咯，81都夠電影㗎啦我。黐線，呢個充電寶呢個咩充電啊？食電嘅。好食電喎！我先40幾充到81個，你個同我話冇電。我翻去研究一下佢先。天氣不好的。哇！頭先仲出陽光，而家先同我落雨。30米。好似真係停咗雨喎，叫佢停即刻停。叫你停你個即刻停。你咪等喂，我把口有咁準嘅咩？你突然之間同我落大雨啊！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背好四指。有廣播唔好播啊，冇啊。咁都廣播，我唔好學下人哋九巴啊！九巴都冇廣播。九巴係報完站之後就已經冇廣播啦。都唔知你呢啲咩。咁遲啊！我真，如果你去上得條嘅，你搭翻296C啦。咩啊？即係咧，呢啲路線咧，唔怪得佢真係去俾晒296C搶客啊！係啊。296C。有鐵膠。新巴鐵架。哇！搞乜嘢？搞乜嘢？你死！前面啲人咩事？咩事？我俾車撞。我想撞你嘅，好多時候我搭3A都睇緊你嘅。紅燈呢轉紅燈都要行出馬路。呢班咪都係咯，我哋都係。邊個冇？呢個好記得啊！上次咧就係車撞嘅。唔係呢個位，再過少少。係。
衝出馬路被車撞。啲公家冷氣嗰陣，佢都係為咗選架 EM83嘅真品。呢個九運又搞乜嘢啊？九運7944啊！哦，啲水珠終於消失晒啦！消失晒啦，生晒喎！上面隻蚊仲未死，死咗啦，隻蚊。咩啊？仲喐緊咩？好似死咗。我睇下邊度有下場，我同佢搞下。呢啲路咁長嘅咩條片？我想你唔好教咧，你兜雙馬區就唔知做乜嘢。好長啊！雙馬區唔係有 X 六 C 嘅咩？係咯，有 X 六 C 都而家開始傳人啦。要啊！好犀利！如果你行觀塘繞道嘅話，就冇而家咁耐喎。係咯，呢隻係蚊定咩？蚊定咩啊？烏蠅，烏蠅咁細隻烏蠅，細啲。小時候嘅烏蠅啊！相比 MMC 食蛋白質啊！MMC 你當咗呢個擋風玻璃，你當咗呢個係蟲啊！我上次俾撞到你呢度嗰個包文嗰個你撞到對方咗時，俾你撞飛嘅，你行出重玩都唔理影。好彩架車慢咋架車。影車都唔睇車，唔睇馬路車。你如果你快啲咧，你直情俾撞飛，係咯，撞飛入位都唔明。而家先至到長沙灣，而家先到長沙灣，搞錯。我記得你 set 定咗個時間。你呢啲時間我地鐵都好易快啲過去喎。係啊。只不過轉兩次車啫。不過你都想應交波咯嘛。我想點解唔行出咁 X？你行出咁 X 嘅車程係仲快咯。係啊。咁 X。你制拍文嘅話，做咗差唔多3點幾。唔知幾點到？3點到4點啦，我估計。跟住就9啊8點。快嘅話就2點半到，慢嘅話就3點。打隻肺嘅先唔到。我睇下呢個咩品牌先？德國進口嘅確定嘅，呢個係德國。食嗰邊食得咁開心，自己就唔開心。下一站廣醫院應病村。咩保醫院？保醫院，我點解好聽？保希院啊！我聽到保醫院係咩意思啊？
嗰架車開車先嘅。係啊。就影埋一個方向就翻屋企啦。我未翻住，我要等架，我要去影架四啲人。你嗰個公園超方向影唔影嘅？係啊，等佢翻嚟。哦。應該大約3點鐘翻到。下一站香福天海站，Next stop 公園河，Service Exchange。下一站天海大樓。真係1秒29。1個半鐘，你就嚟廣場53嘅車程。53最啲，我影都唔想影咧，費事害死嗰個內存啊！有坐嘅一個。3、4都翻嚟啦。你想撞？你想用我哋撞你啊？係啊。1秒32。車程係1.33。可以，我可能係啦。喂，你到加勒比應該上33。喂，終於夠勇敢呢哇！前面有幾架車啊！嗰個轉970嚟㗎。嗰個前面嗰個。好上。